嗱，簡單啊，做個開箱俾大家睇啦。咁今集就係呢唔好話集啦，係蝕鬼蛋啦，即時啦。咁但係個徒弟話見到隻新出嘅呢隻 Duetor 新出嘅型號啦。等下先啊，咁就係新嘅型號咧，就係79000啊，咁 model number。咁呢個 size 咧，其實廣告出街嗰陣時候嘅話咧，咁都係用一個所謂叫做類似我覺得佢37mm可以係女裝咁樣啦，冇啊。咁但係亦都可以當 boy size 啊。咁但係重點方面嘅話，因為佢哋用緊一個所謂叫做點講咧嚇，冇啊，就係用個女 model 嚟做呢個廣告嘅嚇。咁所以我當係女裝一條豬帶啦。咁我話，咁喺面上邊咧就係冰藍嘅呢一塊面啦。咁我話大家望下啦嚇。咁我話咁就係冰藍面嚟㗎啦。咁我話咧，咁定價係3萬幾蚊。咁我話咁啊，坊間話緊呢隻錶就暫時只係貨咧。就睇唔派住嘅。咁我話咁啊，琴日就收到個通知啦。咁我話咁有個即係有個徒弟，咁我話哇好中意喎。咁我話咁基本上咁我係幫佢試下問下啦。咁我話咁今日就攞咗錶啦。咁呢隻係第一隻啦。咁我話咁的確係幾靚嘅。咁我話咁如果以一個3萬蚊到呢個預算去買一隻全新嘅冰藍咧嘅錶咧，我話呢隻係一個全新嘅 size 啦嚇，size啦。咁我話咁都唔錯嘅。咁坊間當然好多人睇呢個錶嘅時候咧，就以為呢一個 dial 嘅潛水圈咧係陶瓷嚟㗎，ceramic 嘅，就唔係嘅嚇，鋼嚟嘅。咁而呢個鋼圈咧，甚至乎係好似鏡面咁樣嘅，好鬼閃咁。我話咁當然啦。呢類錶咧，如果用呢塊圈嘅 dial 嘅話咧，如果你唔貼膜嘅話咧，都幾亞金嘅。應該如果整花咁點算咧？咁即係如果你話佢係白金或者你話係陶瓷都仲好啲咁。但係如果佢全鋼嘅話咧，咁即係有啲擔心嘅。咁所以呢隻錶咧翻嚟之後咧，應該我諗都要幫阿徒弟攞去咧，就係 TTF 咧起模做膜啦。咁當然啦，阿 Peter 嗰邊 TTF 咧應該冇呢隻錶嘅，咁所以變咗就要擺低咧起模做啦。咁今集只不過純粹咧就俾大家知講下呢隻錶啱開箱，咁一條好靚嘅豬帶啦，帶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帶上手啦。咁我唔改帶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咁我話咧，因為如果你去貼膜嘅話咧，咁有啲地方你俾人貼膜㗎啦，咁啊變咗，如果你仲改帶嘅話咧，咁就呢個大家提醒下大家啦。咁我話，因為有時改完帶之後貼膜嘅話咧，咁相反如果要加格或者減一格咧，咁變咗就嗰塊要麻煩 Peter 又要另外貼開，麻煩少少啦。咁所以而家我習慣就係咩咧？希望啲錶攞翻嚟嗰時候咧，就唔改帶咧，直接攞俾阿 Peter 咧，跟住貼完膜之後咧先改帶啦。反正喺現場 TTF 咧都可以現場改帶嘅，因為基本上就係佢哋隔離黐住寫字樓咧就維修中心啦。咁啊會唔會你話開一集拍啊特登講呢隻錶咧？咁啊睇環境啦，咁睇下時間容唔容許我做啦。咁我因為真係近排無論公事私事都忙嘅嚇，咁我係有啲嘢要處理下嘅。咁啊而家拍片咧都懶㗎啦，真係講句唔好聽啲，都話覺得自己好鬼懶㗎啦。咁啊，的確係幾靚嘅。咁啊，豬帶啦，嗱呢度接扣啦，咁我話咁成條帶都要貼㗎啦，唔貼唔得㗎啦呢啲錶咁啊。咁啊，今集啊純粹嘅，只不過啱啱攞完隻錶翻到嚟咧，就開個箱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冇乜特別㗎啦。咁啊，歡迎多謝大家收睇啦嚇。